首先醫肚先嗱。咁我而家仲喺大埔，係啦，大埔而家準備落雨啦，但係唔知去到糧船灣嗰陣時搭車去糧船灣咧，喂會唔會落雨咧？啊，好彩有先見之明，永遠都帶定把遮喺個背囊度嘅，係啦。但係而家好撚肚餓，醫肚先，行去醫肚先，行去大埔嗰啲小店嗰度醫肚先。但係有咩食咧？有涼子，嗱咁就有咩啦？容基啦，容基係嗰邊嘅，容基另一邊嘅，係啦。容基隔離係涼子，咁涼子咧都好食嘅。但係今次我唔想食涼子啊，我想食下涼基先，容基先。係啦，容基老味，係啦，大家去睇下嗰啲 menu 係啊，佢有 lunch 嘅，俾大家睇下啲 menu 嘅。佢有鵝雞、豬牛雞、豬牛雞啦，好啦，全部都有麵嘅，有老味，有套餐。套餐佢一個飯，加個小菜、小碟啦，即係點講咧？即係嗰啲鹹酸菜嗰啲啦，加嘢飲，係啦。咁啊，梗係要去馬啦，啱啱先。頭先講明去良基噶嘛。食咩咧？老豬頸肉啊，定雞咧？沙姜雞，佢雞都好食嘅，雞都好食嘅。咁啊咩啦？咁食沙姜雞啊！沙姜雞，咁好啦，入去啦。頭先嗌咗個手撕雞，牛油撈麵，呢個好重嘅牛油味。試下啲麵先，好味，咩？正，係啊，好耐未食過啦。好味，壽司雞好唔好味？試下先。好味啊！有壽司雞，好味。大家如果真係嚟過大埔，都可以過嚟呢個容基老味店嗰度試下嘅。好重牛油味，聞到好重牛油味。跟住買咗個老鼠魷魚，老鼠墨魚啊，真墨魚啊，唔係啲膠墨魚啊，真墨魚啊！你喺大陸食咧，嗰啲墨魚咧，有啲墨魚係假嘅，膠墨魚，係啊，即係點樣佢整咗啲化學膠落去，跟住有少少墨魚啦，跟住有少墨魚咧，跟住再整啲墨魚，跟住再整啲膠落去，跟住變成墨魚。你其實咧，你食得出嘅，好重膠味。就係佢呢度咧，真墨魚嚟嘅，唔係大陸嗰啲假墨魚。呢度所以唔好成日北上啊，大佬，係咪先？嗱，香港都好多好撚多好嘢食㗎。試下先。